咁我記得 Marco 以前咧都有做一啲即係我都覺得喺職場裏面做一個好嘅見證啦。咁樣即係以前就係你嗰份工作咧，就係禮拜日有時都要開工嘅。禮拜日係最忙，係最忙嘅咁樣。咁嗰陣你都係同你上司係有啲即係討論啦，咁樣即係討論都感恩，即係到最後都係願意，即係上司都係願意妥協，即係讓到你星期日朝頭早可以有呢個返教會嘅時間啦。咁樣係啦，咁所以我呢個位都係好感恩嘅，即係感恩嘅，都係咯，即係上司都諒解呢件事啊。你係睇重返教會咁樣，係咯。同埋即係同佢討論完之後，佢知道原來返教會對我咁重要咧。之後同信仰有關係嘅嘢，其實佢都會好主動諗起我咯。即係公司裏邊，佢可能已經知道聖誕假對我嚟講呢個信仰應該都重要啊，復活節嗰啲，咁佢又會提早問定我咯。之後即係都調翻轉頭，唔係你問佢，係啦，都唔係我問佢啦，即係會主動問我。咁我覺得呢個決定係做得啱嘅，一開始同佢去請禮拜日假呢件事。雖然講